係成功唱到一首歌咧，就係2歲幾嘅時候咧，唱俾爸爸聽，咁就唱咗一首《小太陽》俾佢聽。咁我爸爸咧當時好感動啊，佢聽完之後咧就喊。咁我諗佢喊係有幾個原因嘅，第一就係當然係自己個女唱到一首歌，佢覺得未聽過，第一次聽到，佢覺得好好聽咯，即係小朋友感動到佢。第二就係我諗呢首歌嘅歌詞入邊帶出嘅世界啊，即係其實兒歌都係對小朋友嘅一種啟蒙，即係令到細路仔可以透過音樂去觀看呢個世界。其實好多兒歌都係將個世界描述得好有愛，將愛啦、希望啦，同埋將好美麗嘅佢嘅人生去展示俾小朋友。例如《小太陽》入邊講，即係太陽好似一朵大紅花啊，又或者佢會話太陽佢冇出聲，但係微微喺度笑啊。其實有好多我諗大人眼中睇嘅嘢，可能已經麻木咗啊，或者冇咩特別感情嘅嘢，但係喺小朋友嘅眼中都好新奇、好靚、好有感覺。我諗呢首歌就係有呢種好純真嘅感情。嗰個時候年紀少少嘅我唱呢首歌，唱俾爸爸聽，佢好感動。即係大人去睇返小朋友嘅歌，感受到一份嘅純真，亦都自己個女學識咗一首歌，好似有一種父親嘅喜悅咯。木頭公仔唔準喐，唔準笑，唔準呱呱嘅。其實音樂係一樣好奇妙嘅嘢嚟嘅，好多小朋友未識講嘢，好多字都唔識睇嘅時候，但係已經識唱歌。其實人好容易俾音樂感動，呢樣係好肯定。而音樂裏邊有啲咩養分，俾到小朋友，俾到一個人去成長係好緊要咯。好似一粒種子咁，好細個嘅時候就埋咗喺我心裏面。可能因為咁咯，即係我大個咗就覺得唱到一首感動人嘅歌，或者有一首歌曾經帶俾人有幾分鐘嘅享受啊、開心，都係一件好美麗嘅事咯。星光不燦爛，報章週刊找不到我蹤影。大小演出都在場，你總高聲供給我影。如果唔聽歌，真係可能放棄。就算唔放棄，都好冇心咁爬咯。自從輸咗之後啦，嗰時覺得好唔開心咯，即係好想唔玩嗰陣時，係直情唔爬，直情係。夜深會看，身邊選手超速過，不知方位怎出錯，尋找曾有黑黑土。之就聽咗阿 K 嗰首歌啦，咁就覺得佢好似叫我唔好氣餒咯，名次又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係話你有冇盡力到嘅啫，同埋你都真係跑咗咁耐啦，都唔好咁容易去放棄咯。輸咗之後啦，咁就開始加翻操啊，勤啲練啊，好似有喊過練習，因為未試過咁辛苦啊嘛，又要舉貼，跟住又要做掌上壓啊。嗰場比賽啦，盡力跑好自己啦，就算輸都唔會輸咁多俾人啦。差唔多全程都會諗住個腦有歌詞咁樣，跑嗰陣時就衝係咁衝，咩都唔理就諗住衝啊衝啊衝啊！我覺得力量多咗咁樣咯，俾到力我去繼續衝去終點咯。
我估唔到自己第一，仲要贏翻晒我之前所贏我嘅人。我嗰刻真係估唔到咯！我排完頂之後，我真係大嗌。今日好難得可以嚟翻呢一個地方